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海燕啊，今期海燕又帶大家睇靚房啦。今期咧帶大家睇一套十里銀灘維港灣5期嘅一套101平嘅3房。呢套房咧非常之吉手，業主1個月降3次價啊！咁呢個單位咧都係一線海景嘅。咁我依家位置喺花園位置啦。咁呢套單位咧就係上過一個觀光 lift 就可以到達啦，非常之方便噶啊！咁睇下我哋維港灣嘅現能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啊，樓間隔得非常之開揚嘅啊。咁呢套房咧，咁事不宜遲，帶大家睇下呢套單位先，非常之靚啊！走呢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單位呢度啦啊！呢套房嘅景觀非常之靚啊！咁我依家樓梯位置啦，呢個樓梯位置都有差唔多成10幾個平方嘅啊。咁睇下我哋嘅陽台景觀先，非常之靚，一線海景啊！無遮擋嘅一線海景啊！咁我樓下睇到啲幾層高啲高樓就係我哋嘅婚紗攝影基地嚟嘅啊！咁我哋左手邊嘅旁邊呢度都係我哋嘅第6期啊，可以睇到啊，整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啊！正南方向呢套房啊，睇下我哋呢套房嘅內籠先。呢個房咧係業主係帶埋家電家私出售嘅啊，全屋家私家電都係有賣嘅，整體屋都係保養非常之新淨嘅啊。咁沙發位喺呢個位置，業主擺到一個4人位嘅沙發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擺我哋嘅電視機啦，電視機目前業主就係冇嘅，到時候買翻個就 OK 啦。咁業主都有配置一個台式嘅美的嘅空調啦啊，所以到時候都唔使買噶啦。再睇下過翻嚟睇下我哋一個整體四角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啊！咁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，業主擺埋一個4人位嘅一個餐廳位啊！過翻嚟睇下我哋入門同埋我哋嗰個廚房位啊！入門呢個位置咧係自己一個獨立嘅一個空間嚟嘅，可以做翻個細細地嘅鞋櫃喺呢個位置都係 OK 嘅啊！咁過翻嚟睇下我哋一個廚房啦啊！廚房咧係帶埋一個明窗嘅，開通嘅，其實通風嘅啊，開咗時候係比較通風嘅。咁呢個廚房咧係一個腰字形一個廚房嚟嘅，都係比較足大嘅咯。業主咧就配咗冰箱啦同埋個煮食爐都係有賣嘅。嗰時候應該係住咗一段時間啊，有少少污漬，到時候搞下衞生就 OK 嘅啦啊。咁熱水器都有嘅啦啊。過翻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啊。休息區咧係3個房啊，2個為3間。咁首先睇翻我哋第一個客廁先，客廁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客廁啊，可以睇到保養都係比較新淨嘅啊。過翻嚟睇下我左手邊呢邊咧係有一個客房，客房咧係連貫我哋一個陽台嘅，坐住瞓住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大海，海景非常之靚嘅啊！咁呢個房咧，業主咧配埋咗空調啦、窗簾啦同埋個床嘅膠紙都未搣，所以非常之新淨嘅啊！再睇下我哋另外個房先，另外呢個房咧係一個細嘅客房啊，業主擺咗咩半個床，窗簾啦都係做埋㗎啦啊！就插戶空調啦，一樣睇到我哋嘅南海啦，睇到我哋6期嘅樓啊，視野都係比較開揚嗰隻啊，整屋嘅採光係非常之光猛嘅啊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係帶埋一個套間嘅啊，帶埋個廁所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呢個位咧，凹位其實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啊，都係 OK 嘅啊。咁睇下我哋主人房都係整體都係保養得比較好嘅，膠紙都未搣，呢張床米白嘅啊，空調都係有埋，一樣係坐喺床瞓喺床睇我哋嘅無敵海景，非常之靚啊景觀。好啦，咁呢套房咧大概就係展示完啦啊！呢套房咧業主咧1個月降3次價。當時候買嚟差唔多要150萬。好啦，咁呢套房呢就展示完啦，咁可以同大家總結下啦。呢套房咧，除咗廚房唔睇海，邊度都睇到我哋嘅大海啊！3個房啦，同埋我哋客廳啦，坐住、企住、瞓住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大海啊！
整個屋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光猛嘅，因為我依家係冇開燈個情況下可以睇到啊，視野啊、採光啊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啊。咁呢套房咧係101平嘅3房2衛，業主咧係委託我哋公司去幫佢出售呢套房嘅，價錢非常之靚仔啊，66.8萬就可以攞低㗎啦。1個月業主就降3次價啊，所以今日可以又嚟拍攝呢套單位俾大家睇下啊。如果有意向嘅朋友咧，就嗱聲聯繫可以，或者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。咁呢套房當時買翻嚟都差唔多成150萬，咁依家價錢都唔止一半啊，所以真係非常之靚㗎啊！一線海景啊！全屋家私家電全送，除開一台電視機要自己買啊，其他都基本上係搞掂㗎啦啊，拎包入住㗎啦。好啦，咁呢期就到呢度啦，下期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